已經多少年後，感覺像才發生過，記得你說的話，記得你的溫柔，在夜幕。好啦，今日同大家介紹一下呢間喺汕頭嘅一間5星級嘅酒店啦，叫做汕頭國客萬豪酒店 Shantou Marriott Hotel。咁今次住呢間房呢，係一間灣景嘅房嚟嘅，咁個名呢，就係港灣海灣全景雙床房嘅。咁就望到個景咧，非常之遼闊啦咁樣。咁啊間房都好舒服嘅。依間酒店喺汕頭嚟講都算係幾高級嘅一間酒店㗎啦。咁就優點當然佢距離個高鐵站咧相當之近，由汕頭站打車去到間酒店咧，其實講緊10分鐘之內一定到，好近個高鐵站嘅。咁啊講翻呢間酒店啦，咁港灣雙床房，咁就望到成個汕頭市最重要嘅港灣，咁啊好遼闊嘅，好舒服嘅。咁我就係萬豪白金會員可以升級客房，呢個係行政房嚟嘅，咁同埋可以有個 free access to executive lounge 咁樣啦。咁講翻呢間房，咁其實個價錢咧亦都唔係太貴嘅。咁講緊其實我住嗰陣時每晚800至900蚊人民幣連埋稅咁樣啦。咁但係佢個波動會大，有時旺季嘅話去到1300、1400都會有嘅。咁今次我住得比較平少少嘅。咁講翻個浴室，好豐闊嘅，好豐闊嘅。咁浴缸好乾淨，咁地方都其實都好舒適嘅咁樣。咁嚟到汕頭幾日，主要都係去下汕頭老城區啦，汕頭小公園嗰條街去行啦。咁都係一個好有歷史文化嘅一個旅遊區嚟嘅。咁好多歐式嘅建築物都可以睇。咁個小公園個老城區嗰度咧都好多手信可以買啦，亦都好多小食啊、咖啡可以食啊、可以飲咁樣。咁一個唔錯嘅一個休閒之旅啦。咁有時間遠少少嘅，可以去一啲南澳島啊，或者汕頭西塘嗰邊一個湖咁樣啦，咁都幾靚嘅。咁陣間稍後會介紹一下咧，升級咗一個白金會員嗰個行政走廊嘅 access 咧，帶大家去望一望入邊嘅設施啦，同埋一啲 dinner serve 邊類型嘅晚餐咁樣啦。咁帶大家去睇一睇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同大家介紹一下咧呢個汕頭國客萬豪酒店嘅一個行政走廊啦，呢個 executive lounge 啦。咁做呢個 lounge，咁如果你係一個萬豪酒店 Bonvoy 嘅 membership 嘅 Platinum Elite 嘅話咧，有個 free access 可以帶2位，連埋你自己啦，打多位朋友啦入到嚟。咁就照舊啦，間處理方法都一樣噶啦。咁晏晝佢有個 afternoon tea 嘅，咁夜晚有個 snack 咁樣啦，但係佢都唔係簡單嘅晚餐，都好豐富。你見到生果沙律全部有嘅，咁有湯麵佢都幫你整埋嘅，可以咁自己自選咁嘅形式啦。咁隔離嗰度咧啲 main course 咧其實都選擇好多，咁你見到有啲嘢食咧係唔差嘅。咁汕頭出名多嘢食嘅出邊，咁但係就你見到除咗出邊選擇，如果你有一個 Platinum Elite Member 咧，其實呢個行政走廊咧都幾滿足到你嚇。咁佢晚餐係極度豐富嘅。咁當晚你見到佢 main course 之外，有麵包啦，有蒸嘅點心啦、粥粉麵飯啦，嗰啲咩都有。咁所以變咗係非常之豐富。咁至於飲嘢飲酒啊 cocktail 嘅 session 咧，亦都好多唔同嘅酒俾你選擇嘅，環境都好靜嘅，好舒服嘅。咁一個好好嘅享受。咁甜品都一流，都係唔錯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做到呢個萬豪嘅 Marriott 嘅 member 咧 Platinum Elite 佢都好多 benefit 嘅。咁首先你要第一步咧就係話stay 起碼50晚啦，每一年。咁入邊好多 benefit， 包括一啲啱啱所講咧一個 free access 做一個 lounge 啦，咁同埋有 continental breakfast 啦，免費送2個早餐啦，咁跟住可以 late check out 啦，講緊係4點鐘 check out 嘅，咁等等呢啲 benefit 啦，